今條片同大家一齊去嚟到瑞士必到嘅景點之一 Jungfrau Region。例牌我哋由 Zurich 出發，大站喺 Bern 度轉車啦，會喺呂山呢個地方轉車。喺 SBB 個 app 呢，其實係有個 logo 呢，話俾你知呢架車係 Panorama View 嘅係有。而家就帶大家一齊睇下乜嘢叫做 Panorama in real life。呢條路線呢，其實係會經過3個湖，然之後會上少少山，再落返去 Breeze， 最後喺 Interlaken Ost 嗰度做終點站嘅。沿途嘅風光呢，可以用目不暇給呢4個字嚟形容啊！我個人認為呢，影呢個車廂最好嘅角度唔係喺個窗口，而係喺對面嘅位置影返去對面嘅窗口。嗰種嘅震撼真係無法用言語嚟形容㗎。雖然搭呢架車係會比喺 Bern 轉車會慢少少嘅時間，但我覺得係完全值得㗎。如果計劃嚟到瑞士玩嘅朋友，可以考慮搭呢架車㗎。今日天氣咁好呢，我就選擇喺 Breeze 呢個地方落車，然之後搭船去到 Interlaken Ost 嘅。Breeze 呢有個齒輪嘅纜車可以上山頂，但係因為夏天呢仲未開，所以今次就選擇遊船河啦。Breeze 嘅火車站同埋碼頭呢，只係幾步之遙嘅啫。火車到站之後呢，有7分鐘嘅時間俾你上船嘅。雖然話有7分鐘啦，但係其實個個都急急嘅咁樣上船㗎。呢隻船呢，如果你買咗 Swiss Travel Pass 或者係有 GA Travel Card 嘅話呢，其實都係包埋喺入邊，唔需要額外收費㗎。上到船之後呢，我就見到人頭湧湧，好難揾到個位坐。望上面咁吉嘅，冇錯，嗰啲就係另外俾錢嘅 First Class 位置啦。隻船慢慢開出，喺火車上面見到嗰種土耳其藍啊，又再次出現喺眼前啦！呢一刻真係好 magical 噶。而家呢，就帶大家睇下呢個風景啦。首先第一個衝擊係好大風。同埋每一個角落都好多人影相。挨住隻船邊影相同埋拍片，其實呢一刻嘅我係好驚嘅，因為啲人係不斷喺我面前行過啦，你係要不斷讓路俾佢哋㗎。唔講咁多，俾大家睇下靚景先。趁隻船停站嘅時候呢，轉去另外一邊睇下另外一啲風景啦。
搭船嘅朋友呢，如果唔係喺盛夏呢，我都建議帶翻件風褸，因為真係好大風同好凍啊！喺呢隻充滿遊客嘅船上面要影相同埋自拍呢，都真係幾高難度㗎。但只要我唔尷尬，就冇人會尷尬。呢個靚景唔自拍真係會對唔住自己。大家感唔感受到喺隻船上面係幾咁大風啊？呢一刻嘅我喺度諗，前面嘅印度朋友影完相未呢？我都好想企喺佢個位度影相。頂唔順啊！太大風啦，要揾個位坐低啊！影完相之後呢，就即刻戴翻頂帽擋一擋風。搞唔掂啊！頭都痛埋啊，吹到。話咁快呢，個半鐘嘅船程就到尾聲啦，係時候上船啦。到咗 Interlaken Ost 之後，當我仲未知道自己可以去邊度嘅時候呢，見到有班火車喺4分鐘之後就會開出，係去 Lauterbourg 嘅。身為一個 J 人嘅我，今次一啲都唔 J。我跳咗上火車之後呢，先做資料搜集，有咩地方好去。呢個瀑布鎮呢，我就唔係第一次嚟㗎啦，所以今次呢，我反而係想去 Rouen 呢個地方，大概係1700米嘅一個小灘仔。首先呢，就要搭一程 gondola 上到去中間嘅位置，然之後再轉火車。無論係纜車定係之後嘅火車呢，都係包埋喺 Swiss Travel Pass 或者係 GA Travel Card 入邊嘅，無需另外再買飛。Greifswald 呢個地方落咗纜車之後呢，就即刻會駁住去上火車㗎啦，都唔使點樣驚自己蕩失路啊！我係冇做任何功課就上嚟呢度㗎啦，咁所以啱啱個景色呢，其實係嚇咗一跳，我冇諗過係咁靚㗎。落咗火車之後幾步路就出站㗎啦。好天到，個太陽直情喺正你頭殼頂咁曬啊！呢一刻眼前見到嘅山真係好似假山，靚到好似 AI 出嚟嘅圖咁樣。
山上呢個鎮仔呢，好快就行完噶啦。過完呢間酒店之後呢，我就返轉頭啦。今日嚟呢個地方呢，其實係完全唔喺我計劃入邊嘅，係真係見到乜嘢火車check 咗唔使俾錢之後呢，咁我就跳咗上火車。係上火車之後先做資料搜集啊！我下一站應該點去呢一個位？但係完全值得嘅，因為真係好靚嘅。高山依然係好高㗎啦。好誇張，上到嚟1700米，其實係好熱好曬。我唔識形容而家我見到嘅雪山喺我面前，因為係相機都影唔出嚟嘅嗰種壯麗啊，係真係要用肉眼睇。然之後我覺得自己人嘅眼真係好神奇，有一個比鏡頭好10萬像素嘅好幾百，我想講咩？係好過鏡頭好多倍嘅一對眼睛，因為真係好靚。除咗靚就真係完全唔識形容。係啦，雖然咧而家喺1700米嘅山上面啦，但係因為真係好太陽，個太陽係曬喺頭殼頂嗰種感覺，係熱到不得了嘅。就而家飆緊汗。見到啲行山嘅人咧，其實係着住 T 恤添，或者係 bra top 啦，你就知其實而家係好熱。準備搭返火車同埋啱啱嘅纜車落返山，去返 Lauterbrunnen。上山嘅時候太匆忙，冇影到呢個纜車站，而家俾大家睇返。落咗纜車之後呢，就去影多轉嗰個瀑布。3至4月呢2個月份呢係比較少遊客嘅，所以呢度周圍都係工程，趕喺遊客旺季之前呢整好晒所有嘅路。係有啲掃興嘅，臨走之前再同個瀑布影返段片。今日呢個快閃之旅呢，差唔多嚟到尾聲啦。回程呢，選擇係 Bern 轉車，火車呢就會經過埋 Lake Thun，即係話呢 Interlaken 左邊同埋右邊嘅湖都睇晒。多謝大家收睇，我哋下次再見，ciao ciao。